你真係諗唔到啊！其實澳門都係91嘅啫，咁但係澳門嗰個物價又係高得到好驚人啦，係啊，10幾蚊喎，13蚊8。係，不過未打折之前，唔知仲有冇？我哋要呢嚿，哇，好脆喎，真係。咁啊，我哋又去飲早茶啦。我哋往西行啊，而家對面啊好多車，嗰度就去天河往東行。往東嘅車流會密好多，好早啊！而家早上嘅7點半啊，真係飲早茶，車流都唔多。早晨各位，而家朝頭早差唔多8點鐘，今日咧就嚟飲早茶，真係早啊！咁啊，我已經派咗老婆上去攞位嘅。咁啊，同埋呢度咧係啱啱開門㗎，佢哋8點鐘開門㗎。啲咩食咧？今日係星期4嚟嘅，我呢啲係全部都係特價嚟㗎，因為我哋之前嚟過一次㗎啦。上次食過呢個腸粉咯，都幾好。如果講到喺同德圍啊，喺白雲區最中意嘅茶樓，應該都係呢度啦。咁啊，老婆已經上咗嚟攞位啊，但係去咗邊？今次我哋坐呢邊有位。酒樓未開門咧，就上去坐住先。係啦，就等開門。未夠鐘開門嘅，其實已經係咁啊，已經有茶客上咗嚟坐住啦。餐廳都開燈嘅，一啲熟客咧就會先去斟茶先啦嚇。哦。係，熟客就自己去搞嘅，去整好晒啲茶。我哋生面口就侍應姐姐幫手整埋。呢度啲服務態度仲幾好嘅，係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有啲咩食咧？呢度啲嘢食都幾好嘅，出品唔錯。鹹薄撐、甜薄撐，呢個仲有小籠包同埋灌湯餃。叉燒酥，好似叉燒酥都幾好。我哋已經係第3次啦，停車又方便啦，闊落餐廳又闊落啦，係啦，食煙就必須要喺嗰個位置食啦，嚇嗱就係咁樣嘅嚇，佢喺外邊食嘅嚇，對裏邊係零影響咯。紅豆包啦，叉燒包啦，雲吞麵啦，佢同埋個價錢亦都唔係非常非常昂貴，甚至乎可以講係性價比係好高添㗎。糖沙翁孔好似上次食過，即係佢價錢唔貴得嚟咧，出品都唔錯。湯也就係咁大㗎，非常非常之大。通常咧去到3、4月啦嚇，有啲咩積分榜啊就出嚟嘅，即係嗰啲城市邊個城市比較宜居啊咁，萬萬都諗唔到咧。廣州啊喺啱過去2024年、2025年咧，又被評為中國內地及香港、澳門最宜居嘅城市啊！廣州，其實我都好意外，排第1位。咁啊，講下排名先啦嚇。排第1係廣州最宜居城市，第2係上海啦，第3係香港啦，台北啦，深圳啦。北京反為嘛？係北京就排得好後啊，成都啦、武漢、重慶、南京、北京啊，1至10就係咁樣樣啦。咁啊，點解會廣州又排到第1嘅咧？原來一個好重要嘅因素令到佢排咗第1。我哋嚟睇下。常呢啲排行榜咧，佢唔係淨係睇一樣指標特別標青，而係各樣指標比較平均。咁喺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得到啊。其實嗱，譬如話教育與呢醫療咁樣樣啦，嗬。其實廣州係好過深圳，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合理嘅情況嚟嘅。好多人嚟到廣州咧，都係為咗個教育同埋醫療嘅嘢。咁啊，至於後邊嗰幾個，其實同深圳咧就係一樣，但係廣州咧突然間有一樣特別標青嘅咧，同2、3、4呢幾個城市比咧，就係佢嘅物價。咁啊，只有重慶嘅物價咧，武漢同埋成都係好相宜嘅。點解會贏得到上海、香港同埋台北咧？其實就係廣州嘅物價。香港點解會排到第3啊？其實佢樣樣都好標青嘅喎，大家睇唔睇到？嗱，譬如好似經濟環境指數咁高過廣州，
接近10分咁滯。但係咧一去到講嗰度物價咧，咁就大幅落後，甚至乎香港嘅物價喺我哋見到呢個榜裏邊係排最尾嘅。咁其實都好正常啦，香港觀眾都唔需要太過意外。人都話點解香港人會咁急？其實梗係啦，咁物價一方面就賺錢啦，快啲揾多啲錢；二來咧個物價指數真係好高噶嘛。茶餐廳食個雲吞麵咁樣食個麵都要30-40。即係佢嗰種咧，譬如啲人有時話佢服務差啲啦。即係好似喂，佢要翻台率啊嘛。係啊，佢急住做噶嘛，呢度大把台大把地方，地方又平。係啊，你最好你坐耐啲添啊。係啊，冇所謂嘅。冇辦法。係啊，人哋餐廳仔就係得咁嗰幾個。我哋都理解嘅，其實都。理解嘅。你換做係我都急啦。咁你一日坐住喺度飲茶咁樣做咩啊？有冇幾廿蚊啊？咁咪係啦。呢度冇所謂啊。講翻呢度先。譬如好似話深圳咁啊，先頭講過啦，就係嗰個教育啊比廣州差咗。其實個物價亦都唔係話太離譜㗎，係咪？咁如果你係講到其他城市咧，簡單啲嚟講係有廣州咁低嘅物價，又冇廣州咁好嘅醫療、教育、營商環境，有廣州咁好嘅氣候咩？又冇廣州咁平嘅物價。譬如話氣候咁，廣州呢度竟然係排到92分㗎，你真係諗唔到啊！其實澳門都係91㗎啫，咁但係澳門嗰個物價又係高得到好驚人啦，係啊！廣州天氣都幾熱，但係幾次大颱風都吹唔到。唔係重點係咧，亦都會有好多評論喺下邊度講啊！佢都話啊，廣州嗰啲叫好天氣，但係你又試諗一下，如果去到北方嘅話咧，冬天係會落雪，同埋北方係會有沙塵暴㗎。譬如北京嗰啲咁又嚟緊㗎啦，做得幾好都冇辦法㗎，決定咗佢咁㗎嘛，係咪？嗰個地理環境，我當然啦，亦都會有好多外省嘅評論喺下邊就講到話不要臉啊咁樣呢啲正常㗎啦。原來上海嘅 IP 嚟評論嘅，好好笑。嗱，連廣州人都話。氣候舒適程度92係點樣得嚟㗎？因為呢個咧就講啊，去湖南睇下咪知咯。冬天啊凍到死，夏天啊熱到死，咁又好似有道理喎，係啊。一日都見唔到太陽。係啊。嗱，悟空仲講啊，佢話廣州除咗熱啲之外咧，其實都冇乜問題啊。係啊，冇太陽，嗱俾你揀啦。係啊。好熱有太陽，定係冇太陽？唔係好熱咧。我寧願睇太陽嗱，好似今日咁嘅天氣壓抑。係啊，今日咁嘅天灰蒙蒙，其實就唔舒服嘅。去到嗰邊日日都係咁嘅，係啊。大太陽。係啊，呢度仲講啊，夏天叫佢去寧波仲熱過廣州啊，都唔出奇嘅。呢度仲講啊，因為你冇出過省啊。即係話呢個廣東人講自己天氣唔好，咁下邊評論佢就話因為佢冇出過省。咁嗱喺我哋嘅角度嚟睇咧，物價平咧又確實係真嘅，因為我哋都去過其他城市睇見，喂都真係唔係太平嘅喎。咁呢個此其一啦。第二咧，我認為最大優勢咧係有兩點㗎。第一個咧就係營商環境，其實營商環境真係幾好，唔係話做生意點樣能夠賺到錢，有一個公平嘅機制，唔係話上邊落個命令就唔俾做啦咁樣，係要經過好多供應鏈啊各種嘅。第二個咧就一定係最好嘅咧，就係教育同埋醫療呢兩個無可撼動嘅地位㗎，尤其係醫療，因為有好多好嘅學校大學。事實上就喺廣州，因為佢要一屆傳落一屆。咁點解深圳佢嘅醫療又不及廣州咧？其實有一個最大原因咧，就係佢太年輕啦，冇人去睇病，咁佢病例少啦。廣州咧其實就長者比較多，臨床經驗比較足，相對係啦，由老到年係啦。咁啊深圳咧就相對就冇咁做得好咯。以前我係兒童醫院啊，以前我同學中山嘅都要過嚟睇。係啊，好多專門嚟廣州睇病，即係其他城市咩粵 A 粵 B、粵 C、粵 D 嗰啲，全部都係冇辦法㗎。香港睇係貴嘅。香港貴唔定冇必要啊，使唔起。香港好，香港梗係好啦，唔使問啦。最好有幾科都喺嗰度添，心臟科嗰啲頂尖啲。咁但係普通人承受不了㗎嘛，係嘛？咁而且內
內地啲醫療水平其實都好過以前，同埋廣州嘅教育嗰個教育確實都係唔錯嘅，教育唔錯，真嘅。便宜㗎嘛，價咪就係咁嚟㗎啦，10幾蚊一份點心啊嚇！係啊，兩個人㗎啦，咁啊。兩個人有個糕，有個腸粉同埋牛肉球咯。係啊，叫住先啊。係啊，叫住呢3個先啦。上次食一刀嗰頭啫。咧琴晚食過粥啦，唔食粥啦，係咪？上晚站有冇睇我哋食粥啊？同埋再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因為琴日我真係費事影響心情啊，費事講啊！我食到一半，大家如果係好有留意咧，點解突然間我好似唔見咗咁？跟住個老婆食咗好多，我先翻嚟。我坐喺嗰度，個車停咗喺嗰個商場咧。咁有人打電話俾我喎，我喺度食緊隻雞翼，準備食嘅時候，佢話有人撞咗你架車啊！咁佢係個保安嚟㗎，佢係保安嚟嘅，佢打電話俾我，佢話有人撞咗你架車，咁嗱走去啦。咁都冇所謂嘅，騙子呢個世界係有警察㗎嘛。我去到嘅時候，咁咧原來見到有2個女仔開住部寶馬，唔係好靚㗎部車，仲貴過特斯拉㗎嚇。咁佢可能要避車定係點咧，就刮到我後邊。佢嘅右後方刮到我左前方，刮花咗。咁啊好彩咧就掛咗車衣咧就有少少花，大佬紙巾抹過又好似冇乜事。咁嗰2個女仔已經係女仔嚟㗎，南海車牌嚟嘅，咁但係外省人嚟嘅，咁啊刮到咁咪報保險咯。因為佢哋應該都會知道係有監控嘅，有時都相信佢唔會因為咁少嘅事情就走咗去，因為其實真係好少事情嚟嘅，同埋。感覺上佢傷過我咯，講架車啊嚇，咁你邊個責任嘅啫？咁一定係佢責任咯，我車停喺度，我話冇停咗個格嗰度，係咪先？你責任，你傷過我，理得你啊？啊，梗係㗎啦，咁都報咗保險，但係後尾商量過啦，咁咪算啦，保險，因為係個車衣有時唔係個車嘅機構有時即係撞甩咗啲嘢，咁梗係唔得啦，又唔係咁咪算咯，同埋佢都態度都幾誠懇啊。都冇得唔誠懇嘅，有晒監控噶嘛。咁啊，呢個就係琴日嘅一個小插曲咯。可能因為準備要落大雨啊，保安哥哥咧將嗰棵樹上邊嗰啲葉拆咗落嚟先。咁啊，到時打親啊叔父就唔好啦，伯伯啊、叔叔啊、哥哥啊咁。啱嘅。佢呢度個園林係打理得幾好，我哋都去第間食啦。最主要坐舒服。係呢度最主要最大賣點係坐得舒服，平都唔係佢最大賣點，因為其實附近有幾間都唔係貴得好離譜。其實廣州飲茶都唔會話差好遠。平當然平嘅好平，貴嘅好貴。嗰咧叔叔阿姨啊、哥哥姐姐啊都係照出嚟飲茶，風雨不改嘅，風雨不改。今朝都有毛雨。但係一樣係風雨不改出嚟飲茶嘅喎，呢個就係佢哋一日裏邊最舒服嘅時候。我媽都話最舒服，每日最舒服嗰幾個鐘就係飲茶嗰幾個鐘。又回憶翻以前上班嘅時候，跟住翻到公司、翻到單位同啲同事吹下水，嗰短短嘅時間。啲台又單獨嘅，唔使搭台。又唔使搭台。我覺得以前咧都要搭台嘅，即係我講我之前。以前細個飲茶都要搭台，同埋個台布咧係污糟嘅，佢係會重複用噶嘛。唔係喎，我啲細個係再早期。再早期添。早10零20年嗰時冇咁多茶樓。哦，係啊，係呢10年8年先至多。畢竟可能有啲預製咯。但係你有好有壞嘅一樣嘢。係啊，預製又食起身又平咗，同埋有得食啊嘛。你請嗰個點心師，你又幾貴？好貴嘅，好離譜嘅。咁你好多時都變預製。嗰陣都話好多都話冇得做啊，飲茶賺唔到啊。後來開始多咗預製啦，先至會有多咗呢啲茶樓。咁啊有啲叔叔阿姨坐下傾下偈啫嘛。你估真係為咗嗰個腸粉咩？腸粉梗係樓下嗰間好食㗎啦。但係樓下嘅腸粉檔啊坐得冇呢度咁過癮，飲杯茶嘅啫。牛肉丸先送上嚟2粒，雖然得2粒，但係好大粒啊！係啊，好大粒，個中間仲有條生菜。呢個係10幾蚊喎。13蚊8。係，不過未打折之前，唔知仲有冇折？仲要未打折啊？冇折㗎啦，13蚊8仲打折，嚇死人咩？有啊，好似仲嚇。接落嚟隔離呢個就係糕，呢個係鬆糕，又係10零蚊。呢個係
14個8。今日特價，唔係係特價裏邊嘅一款，佢應該係唔會再做嗰個特價㗎啦，即係總單價嘅特價，咩8.8折嗰啲，應該係嘅。食牛肉球啦，哇！嗱，不過講真啊嚇，1分錢1分貨啊嚇，就朝頭早嚟冇所謂嘅。我覺得2粒就啱。佢係啊，佢呢個係一路蒸住，客人要再攞出嚟嗰種㗎，佢就唔係即蒸㗎。所以咧，如果呢啲蒸得耐嘅話咧，佢係會品質變差㗎，即係冇咁靚嘅。咁但係因為我哋第一輪就冇所謂嘅個牛球，以往我哋都唔會叫呢個嘅。每一次食牛丸，我哋都記得嗰次，不過嗰陣疫情咁啊難講啦。喺邊度咧？喺63層，嗰個係咪叫喜愛軒啊？開埋名同牌過咗3年㗎啦，啲事情就係嗰個牛丸蒸咗好耐。一送上一擺低，散開晒，出晒水。而家就肯定唔會啊，因為嗰陣疫情啦，記住冇人去食，咁咪擺咗喺度好耐。所以蒸牛球咧，一定最好咧就係嗰啲現蒸嗰種啊。好食啊，香西又夠濃。咁啊，都幾彈。好彈嗱。古早味嘅，古早味。裏邊有香西，即係芫茜，有馬蹄粒。絕對唔會散開嘅，有少少檸檬葉絲，係我食到，該有嘅都有齊，非常好。呢個好好喎，好耐未食過咁好添啊！係啊，我話怕特價會唔會好難？係啊，其實我驚啊先係。如果佢再俾埋一 keep 得咧，咁咪完喎。可能呢一個咧係快遞。佢呢啲賣點嚟啊嘛，攞一個特價嘅吸引你食一個，咁你食咗都唔覺得自己唔抵啊嘛！嗱，廣州嗰啲姐姐啊、哥哥咁咪咁啦，捧住個孫過嚟俾阿另外隔離阿姨睇下，睇下乖唔乖啊，幾開心。如果喺大概我哋個女出世10年8年之前咧，就好多啲情景啊，台都2、3台啊，捧住個細嘅。我哋個女跟埋去啊。係啊，而家咧就一個就全場矚目捧住嚟玩咁啊！先頭後邊個阿姨咧，我聽好講啊，話以前生仔咩話就要匿埋生啊，係嘛？罰錢啊！即係以前招生罰錢嗰個年代咧，依家就唔會噶啦。4胎冇人理你。係啊，而家冇人理嘅。你生5胎啦。幾胎都得㗎？係啊，幾多胎都得而家。反正人哋都唔生。你肯生就得㗎。俾曬你。係啊。真㗎。國家就想你生3胎。係。大概啲人而家係1胎。我身邊識好多後生都唔生，唔講呢個話題啦嚇。腸粉都嚟埋，呢個勁啊！呢個叫做蟲草花肉片腸粉。好靚喎，試到咁整齊。阿 BB 喺度，會冇細路仔啊！喺度見下啲叔叔阿姨啊嚇，幾開心。咩啊？哎呀，咬手指喎！佢見佢喺度嗌又識講，想講嘢啦，又肯俾人抱喎，個個都抱得下嘅喎。唔係因為好少少。其實咧，好少啲小朋友啊，你要抱佢出嚟見下人咧，佢先唔怕醜㗎。係啊，個個見下咁樣，因為咧好怕醜唔得㗎。係啊，應該係要咁樣嘛。我食腸粉啦。有啲酒樓用嘅腸粉都要預製。呢個應該唔係預製，似布拉腸添。蟲草花豬肉皮幾滑，豉油唔算太鹹，都幾好。我未食過腸粉，裏邊啲肉咧唔係嗰種醃得好犀利嗰種嘅，但係蟲草花味又唔算係好搶嘅，咁啊都唔會太搶嘅蟲草花嘅味。唔知我哋嚟呢度食咩㗎？
菜牛肉腸。哦，酸菜牛肉腸粉係都幾好嗰個，唔會太酸，唔會太鹹。嗰個特價。啲豉油甜甜地都幾好食。老婆咧而家仲喺度諗緊食咩啊？因為佢話事實上亦都係，琴日晚餐含油量比較多，大排檔都係咁嘅，咁啊所以今日佢係想唔食咁油膩。至於我啊食埋呢個先，呢個咧雖然細喎，但食起身都幾鬆軟，同埋佢裏邊咧係有嗰種鹹蛋黃嘅味嘅，但係又冇咩好想食嘅。都幾好喎。唔食咧，係啊，等陣行下食下好過啦，行下先再算啦。咁啊行下咯。幾好食啊呢個，係。而家差唔多9點。整杯奶茶咁啊。即係食飽飽，最終埋單係60蚊啊，幾抵食嘅喎，幾好食啊今日係。今日出品係幾好。甚至乎連最冇希望覺得會踩雷嘅呢個糕都係一擺低已經覺得哇，點解會咁樣嘅？食落幾好喎！個牛球又係牛球都諗住咁平，應該都好一般㗎啦。又唔係喎，幾好啊！真係幾好。咁啊，我哋咧就附近行下啦。嗱，話説咁嘅，上一次我哋去隔離嗰個商場咧，咪買過嗰條魚嘅，好好食。嗰條咩魚啊？鱸魚啊，定桂花魚我唔記得。鱸魚好好食，因為佢會湯埋㗎。咁啊，老婆啊識得點樣調味精啦嚇。係啊，我以為咧隔到今晚可能冇咁好食。嚇，但係都好食，嗰日都好食，好食，又唔貴喎，10幾蚊啊，好似係咪？我都唔記得幾錢。咁啊，我哋打算就咁嘅。再裏邊上鋪嘅市場應該就唔會去㗎啦，因為屋企其實都幾多嘢。我哋而家咧中意去嗰啲商場度買餸啊。因為品質其實都唔差，分分鐘仲平啲添。係啊，遲啲可能仲多，因為點解天氣熱啊嘛。呢排咧點解多咗去嗰啲商場買餸咧？就因為落雨啊，咁落雨就少咗去市場。依家我哋再去翻嗰個商場睇下有冇啲抵買抵食嘅買，咁啊再翻嚟呢度嚇。會有住宅區，亦都有茶樓。哇！嚇鬼死人！啊，啱先已經係咁啦，呢個嘢。係啊，所以啊喺內地要小心呢啲咯。阿少講啊，喺呢度係有好多呢一種設計公司啦，設計衫啊。因為廣州我哋成日講話會有好多衫賣噶嘛，咁啲衫要設計喎，喺邊度設計就喺啲地方設計啦。白雲區售賣咧就通常會喺翻越秀同荔灣老城區嘅。都唔係㗎，都多㗎，賣啊嘛，賣生產就一定唔喺老城區嘅，通常就喺海珠區，即係城中村嗰啲咁樣嘅產業鏈齊晒啊。咁啊呢度就係其實就係服裝城或者鞋啦，鞋嘅設計都會喺呢度嘅。啲設計師梗係中意飲下奶茶嗰啲咁啊，咁啊所以呢度好多呢啲。好多做衫嘅廣州。早期咧係好多嗰啲香港嗰啲來開嘅，因為以前我第一份工就係。而家係9點3個字啊，咁啊好多人啊開始翻工啊，設計師都係可以晏啲翻工嘅嚇。不過咧，即係而家即係睇新聞話，啲設計師好多都俾啲 AI 替代咗啊。咁你話完全替代又未至於，因為我認為啊嚇 AI 咧就固之然勁大嘅，佢係俾可以1分鐘俾50個方案你，但係都係要人揀50個方案揀一個嘅。但係有好多繁瑣嘅工作就會慢慢被取代咯，即係嗰啲重重複複嘅工作咧會被取代嘅。咁但係你話運貨咧就取代唔到嘅 AI。哇！你睇下。好急㗎佢哋，呢度係學車，我女哋都準備要學車，唔係呢個688，嗰個係摩托車。同埋因為嗱咁嘅，佢哋咁樣學費在政府平台全管啊，係一路行一路講啊，講我自己嘅 case 啊嚇。我學車嗰陣咧係嗰幾年突然間平咗，我先去學嘅啫。咁非常幸運地，我學完之後咧嗰個學車嗰個駕校啊，就因為資金鏈斷裂執咗笠，咁啊交咗錢嗰啲同學仔咧就學唔到，考唔到。佢最慘唔係學唔到，學唔到都算啦，學唔到固之唔係考唔到試。你知唔知我幾隻6000啊？佢有6000，我有3000，都唔知點解嘅。當
咁後來咧，政府就監管啦，嗰啲錢你收咗之後咧，要存喺佢監管平台。佢應該係點咧？就唔係存去政府個平台，而係喺銀行開個戶口。你係有使用權嘅，嗰啲錢即係企業係有使用權嘅。但係咧，要點樣使咧，就一定係要專戶專用咁樣樣。咁啊就係穩陣啲啊嘛。到時點辦啊嚇？走佬啊，教練又出唔到糧喎，嗰下先陰功啊！場地又俾唔到錢喎，啲車咧又話用唔到啊，考唔到試啊。咁所以咧就有嗰個存喺指定帳戶咁樣樣咯。先頭我哋見到嗰個咧係電單車即係摩托車嘅考牌嚟㗎，688一日就考得到，只要你有駕駛執照嘅話，即係譬如好似我呢啲咧，你一日就得㗎啦，考得到688。咁你如果係揸4個轆嘅話咧，就複雜得多㗎啦嚇。亦都唔係680蚊可以搞得掂。哇，幾急啊！哥哥仔趕住翻工啊！掉低部電機，行臨跑過去，遲到啦，可能已經。咁但係仲有好多人係好悠哉悠哉咁樣翻工嘅。其實呢度係會比較近老城區嘅，幾方便嘅，又有地鐵，所以坐巴士亦都唔會太麻煩。215我哋先頭見到。咁啊，到夜晚黑咧，又會有大排檔啦，好多嘢食嘅。對面就係地鐵站，對面係鵝掌坦地鐵站應該係。喺呢邊翻工係幾錢？呢個係 KTV 嘅 KTV 呢個 sales 就勁啦，有駐場營銷同埋外圍營銷喎。咁即係點咧？啲萬銀以上喎，即係叫人嚟唱卡拉 OK 咁嘅喎。樓面領班嗰啲就冇咁高工資啊，服務員係3500咯，包食包住定係。都係咩商場？呢個咪 KTV 咯，正前方。仲有眼鏡鋪、打拳嘅。出唔到去。呢度出唔翻去嘅。呢個超市啊，呢個叫百德廣場，而家再睇下。同埋上邊有武林廚神喎，同埋仲有2隻熊貓添。行前邊啊，好啊，我哋去前邊行下先。趁未落雨。武林廚神呢度仲要係免費停車2小時。發現同德圍呢度越嚟越多茶樓嘅，包括先頭我哋開車咧經過喺前邊都見到有幾間想入去咩紫藥禮嗰啲咧喺前邊嗰度。好多人搬咗過嚟。最初咧佢哋係拆遷搬過嚟嘅，而家咧就多咗啲唔係第一批拆遷戶啊，係商業嘅住宅㗎，即係唔係拆遷過嚟嘅，因為有地鐵啊嘛。晚黑先開㗎啦，朝頭早嚟搞衞生㗎咋，靚女一早就嚟搞衞生，一個人開鋪。哦，呢個係賣腸粉嘅，係喎，仲有碟頭飯。咁點解先頭我話啲物價低咧？其實大家如果一直有睇我影片，相信對呢一樣都冇乜疑問㗎啦。間叫做威盛喜宴大酒樓。富盛喜宴啊！咁啊呢邊對面呢度就係地鐵站咯，都幾方便嘅喎又。不如過去睇下啦。仲有好大個夜市，夜晚先開嘅。我哋好似有一次經過都見到佢好旺嘅。咁朝頭早咧就係洗車嘅，呢邊仲有個洗車嘅地方嚟嘅。遲啲啊，過多2-3個月啦，就會更旺啦。點解咧？因為4年一度嘅世界盃又嚟啦。世界盃喺美國、美國、加拿大同埋墨西哥搞嘅，咁啊48隊波已經出晒嚟。唔知大家覺得今年邊個球隊會攞冠軍？係南美波啊，抑或是係歐洲波？我覺得法國都好似有啲機會，係咪？法國上屆贏唔到啊嘛，今次要贏翻。南美斯年紀咁大，可能爭啲喎。斯朗拿度仲好似入選唔到添，係咪？我哋又有諗過嚟呢邊飲茶嘅，早茶。呢個越嚟越靚嘅。係啊，幾靚喎嗰度。同嗰時嚟又哇，閪鬼遠。係啊，疫情嗰陣邊度開？下次嚟呢個海鮮酒家嘅嗰4個字嗰度，好冇？下次嚟過啦咩？未嚟過，未嚟過。
停滿車嚟過但未嚟過飲茶，停車就停過，我記得係都停滿車嘅喎。飲茶呢度下邊有奶茶店，應該係嗰個位置飲茶嘅海鮮酒家啊嘛。有咩食咧？就係呢個海鮮現撈咁樣嘅喎，啲貨啱啱到，哇！下次可以過嚟呢邊食下。仲有黃骨魚啊，59蚊一份，東星斑200蚊一條，咁都幾多嘢食啊！幾多嘢食？葱油雞都係39蚊半隻。點解而家9點半啱到貨咯啲海鮮？但係而家飲茶時段，晏啲就中午飯就海鮮嘅啦嘛。下次試下呢個，試下呢個古茶堂。我以為古茶堂係一個奶茶店嚟嘅，原來唔係嚟嘅。你講個世界盃又打蛇隨棍上，大家覺得今屆世界盃邊個會係最大嘅黑馬？其實咧，每一年睇世界盃咧，其實睇兩樣嘢最緊要嘅。第一個係邊個攞冠軍啦，第二個就係黑馬，亦都係會幫得到你嘅。咁同埋佢會講埋啲理由嘅。咁啊，頭號熱門係挪威，應該係有夏蘭特嘅原因啦。咁啊，穩健之選其實摩洛哥都唔錯喎。咁同埋咧，即係不得不承認啊，人哋日本人嘅足球係真係好犀利。譬如剛剛佢先戰勝咗英格蘭隊咧，雖然英格蘭隊也唔係話叻到好交關嚇，都仲有厄巴多爾都唔錯喎，有簡些度啊嘛嚇。但係咧，唔知點解呢啲 AI 下邊突然間就會講春天犯困總是濕氣嗎咁嘅咧，真係好笑。原來佢係講新聞，咁下邊呢啲唔睇咧。佢意外嘅咧係意大利隊都入唔到之餘，仲要咧因為亞洲係8.5個名額咁啊，嗰0.5咧要同南美爭噶嘛。竟然亞洲嗰個0.5咧，伊拉克咧係爭贏咗南美嘅，應該係智利，好似係我唔係好肯定啊嚇，真係好難得啊！伊拉克嗰啲原來佢哋嗰啲人踢波咧。點解咁勁咧？打完仗嘅喎，我琴日聽收音機先知原來啊，因為佢哋當時打仗好多難民啊。其實佢係喺瑞典啊好多地方出世嘅，咁受嗰邊啲青訓，包括埋有好多咧，其實都喺英格蘭長大嘅，有個仲踢緊英超邊隊波，韋斯咸，如果我冇記錯嘅係，咁其實就係正常㗎啦。所以咧踢足球咧都係要去歐洲嘅，係啊。另一個茶樓啊，上邊天喜麗宴2樓，下次試下。飲暈廣州嗰啲好正常嘅啫。就影片嘅主題啊，廣州咧真係好多餐廳，因為餐廳多咧，咁啊競爭自然就大㗎啦，物價亦都唔貴。我哋都去過深圳飲茶啦，相信睇緊我影片嘅好多觀眾，香港觀眾應該都去過深圳飲茶啦。其實出品係差唔多㗎咋，有啲可能仲冇坐得咁舒服添。咁但係平就真係廣州平啦咩？公司就係咁樣樣，深圳公司肯定高過呢邊啦。4500算高㗎咯喎，呢個已經。寶記阿姨都係3800喎，係咪？咁啊迎賓都係4500，算高㗎咯喎，係嘛？係啊。我哋租間屋1000。要包食住㗎。係啊，包食住啦。唔使租㗎。包食住啊！嗱，嗰度寫住啊嘛，包食住。正袋啊。交電話費咁就算你自己。真係㗎啦，嗱，仲呢個工資，正袋喎，你每個月。點解喺廣州啲工資、啲物價會咁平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多外地人嚟做工啊。咁其實廣州嘅工資，服務員啊、侍應啊，其實唔會貴過周邊啲城市好多啊。早排我哋去過幾個城市都知啦。正正就係因為因為呢一個原因。人多啊嘛，人多工資咪平嘅話，咁佢物價就自然平㗎啦，係嘛？先頭我睇社交媒體有個靚女洗車喺香港洗，咁啊下邊好多評論啊講使幾多錢啦，要用到幾多錢啊？130蚊係啊，130蚊港紙。咁好多人都話喺內地嘅話最平，有人試過15蚊，咁啊淨係洗下個殼嘅啫。包括我自己都係揾架車沖一沖，都係洗下個殼，都係10零蚊嘅啫。咁當然係貴都有嘅，我都試過去洗嗰啲8個人同你洗15分鐘洗完一架車洗到乾乾淨淨，人哋要個半鐘，佢15分鐘就洗得完嘅
120蚊、130蚊，係好多嘢平。尤其廣州咧，始終係省會，有好多人會聚集喺呢度揾食，咁啊自然咧啲物價就平㗎啦。咁啊多人聚集喺度，消費又多，咁啊物價咪又平咯。咁啊個地方嘅人又有啦，咁然之後個地方嘅美食亦都會有，好似呢個咁啊沙茶牛肉粉。我未食過，我唔知啊，但係其實未必會差得過喺潮州滑飯頭太多嘅啫。呢度仲有呢啲嘅喎，會所啊、奢華場所啊、按摩啊，單宗提成240啊。咁至於係會所提成按摩咩咁，我唔知啊嚇。我哋不知不覺又嚟翻呢個市場添，不如喺度睇下有冇咩啱買齊咪算咯，又得㗎。咁唔買魚咯嗬，睇下先啦，睇下先。有燒豬，我見到正前方，都係鵝掌坦村裏邊嘅市場嚟嘅。咁啊，呢度都有魚賣啊、蝦啊嗰啲咯。太陽魚、多寶魚、黃骨魚，沙23，鱸魚18蚊一條嘅。仲有雞，好生猛喎啲雞。又或者阿叔叔喺度賣緊肉啦。而家春天啊，有筍賣，又多咗好多筍啊！用咗一陣，經過多方考慮，都係決定去翻超市嗰度買啊嚇，起碼唔使開遮啊。因為而家啲雨勢越落越大啦，好密啊！因為呢啲天氣就係咁噶啦。不過咧都不減啊，靚女過嚟買餸嘅熱情啊嚇！呢個好香嘅，呢個係好香，新鮮嘅，呢個燒豬吸引咗添，阿靚仔仲幾好傾添，中意切邊嚿就邊嚿。哇！幾客氣，幾照顧啊靚女啊，怪唔得佢咁好生意咯。商場後邊喺呢邊啊賣菜，但係冇明碼實價，咁啊冇辦法啦嚇，燒肉吸引啲嘅。嗰度有啲肥，嗰度肥咗啲啊。係啊。阿姨啊，中意邊嚿就揀邊嚿，中意肥啲又得。28蚊一斤係咪？因為可能係清明啊，清明貴啲。哇，好脆喎，聽得出嚇，一切落去。24蚊半，24蚊好唔好？24蚊啊，嗰嚿。即係唔使斬。分開打。分開哦，阿靚仔。因為咧咁樣可能係大神好睇啊，斬散晒大神好睇，我估㗎咋嚇。阿靚仔仲有張紙包住添。係呢嚿肥嗰啲啊，呢嚿肥嗰啲，係。要嚿冇咁肥嘅我要想。靚仔仲好有口才添，24蚊啊收23蚊塊就得㗎啦，係啊。係啊。都係我哋。我哋要呢嚿，哇好脆喎真係。啊！呢嚿靚啊！呢嚿靚。都靚啊！都靚，新鮮最緊要。你問親靚仔都話靚啊，唔通咁啊係。啊！你靚佢又靚。我都可以。可以。唔會好肥。瘦啲咯呢嚿。我中意瘦。我又15蚊喎。15可以咁靚。斬，唔使咁大嚿斬得。好。阿靚仔就幫我哋斬埋，戴晒手套啊，唔好有掂完銀紙又再摸啲肉咁。幾好。靚仔15蚊。炒啊，唔該。係咪物價抵先？15蚊。喂，攞啲白糖煎下好食。仲即刻試咗嚿好脆添啊！幾好。你中意？香蕉呢度賣菜，呢個終於有寫價錢啦。其實通常啲地攤檔咧就唔多會寫價錢嘅。大蝦喎，貝喎，不過已經買咗燒肉啦。燒肉炒咩好啊？燒肉就咁炒。就咁炒，好。你炒即刻食咯。最好就翻去即刻食，但係如果係夜晚炒咧，炒完之後咧就要擎啲油先，係咪咁啊？冰箱你就炒翻佢之後，你就擎一擎啲油。哦。唔好俾啲油浸住佢。
哦，即係啲油係啲油浸得耐都會諗，加少少糖落去。加少少糖。仲有椰子賣添啊！現場開椰子，應該係翻去煲雞嘅。呢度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商場咯，唔係市場啦。呢度仲要係盛大招租哦，新街市。佢應該係上啲街市去翻裏邊。係，我哋喺呢度出翻去，應該係上呢一邊做街市係咪？樓上就係都係街市。人係中意食啊！最中意就係一樣嘢就係食嘅。朝頭早到夜晚都係食，一早去飲茶，飲完茶煲仔飯。好多人嚟到廣州咧，都係為咗欣賞美食嘅啫。咁啊，唔係買餸就翻去煮飯，幾開心嘅都。你有冇網上睇到嗰啲咧？嗰幾大城市，北上廣深乜嘢，就係得廣州最有活人咁啊！佢哋每天就係營營役役咁樣走去翻工放工，咁啊後生都係要搏命啲，正常嘅。但係放完工你可以食個宵夜啦，係啦，去日飲個早茶啦，即係有啲活人。係。如果唔係就揾咁多錢做咩啊？嚇，係啊。因為其實同大家講個古仔嘅，上一輩啊，佢哋外省人嚟到廣東咧，咁確實真係好艱苦。佢哋係要賺錢，因為鄉下真係好窮嘅當時，賺錢翻去起樓，住都冇起樓，嗰啲屋係爛屋爛磚嗰啲。咁佢哋嚟到第一代嚟到廣東啊，真係賺到少許錢翻去，就梗係改善最基礎嘅生活，就係有瓦遮頭咯。咁但係其實到呢一代咧，佢哋已經唔使㗎啦。第二代嚟到廣東，咁佢哋係會選擇會多啲，可能做啲工唔使咁吃力啊，咁低啊嚇，淨係付出勞力啊，可以靠多啲個腦啊，唔係用個力咁嘅。真係我哋都識好多。上一輩，起樓啊，翻去有屋住先得㗎，大佬啊！食飽飯先得㗎，呢一輩咧唔係淨係食飽飯，唔係食好啲㗎啦。上一輩咧外省人嚟到廣東咧係好艱苦，食饅頭都要買間屋㗎，冇辦法咁冇屋住爛平房，唔係點啊？食少啲都要快啲揾錢翻。但係依家咧就唔係㗎啦，相對好啲。尤其如果佢哋可以喺廣東呢邊落咗，可能以前只不過係一個運貨嘅連自己車都冇幫人打工嘅人，咁但係而家咧就可能會有自己嘅小事業啊，有個車隊啊，有幾個人幫佢做嘢咁啊，所以咧佢哋又會中意玩下摩托車。佢哋第二代甚至乎係第三代嚟㗎啦嚇，玩下摩托車啊，飲下奶茶啊。而家呢一代啊，要諗緊啊，人生啊。係啊，人生的意義是什麼？咁啊，佢哋係諗住。真係死做爛做嘅。因為始終唔同我哋廣東人，我哋本地我哋走唔去嘅。呢度係好係差都只能係一個選擇嘅啫。但係佢哋係仲有可以有好多選擇㗎嘛。佢哋亦都好喜歡有自己嘅一套諗法㗎啊。即係特別你譬如好似啱先所講嘅結婚，其實佢已經喺度思考緊人生啊。係啊，有啲人問 AI， 問 AI， 逼 AI 講，如果你係男嘅或者你係女嘅，你到底想唔想結婚生仔？咁 AI 係點講咧 ？AI 話你按照你自己嘅意願，即係冇答過。係啊，即係你係追求嗰種屋企啊、家庭嗰種咧，你就結婚生仔咯，揾到個好嘅嚇。揾到個好嘅前提。咁如果你話我中意自由嘅，咁咪乜嘢咯？即係冇答案學你話齋，百人100個人100種人生。可能係做下小老闆啦，又或者係同啲朋友夾份做下生意咁啦。去到週末咯，咁咪同啲朋友周圍吃喝玩樂，甚至乎有條件啲嘅有特價機票坐飛機去其他城市玩下啦。又或者高鐵你唔使遠㗎，你淨係去地鐵佛山得㗎啦嘛。以前係唔敢諗嘅。踩單車去環遊世界啊！哇！世界都環遊多2圈啦，人哋係仲起緊樓添喎，又有新屋。咁啊，而家啲雨勢又少咗咯，仲有蜜雪冰城啦。幾點啊？10點就食到咁嘅咯喎，係咪？10點嘅啫喎。哎呦，真開心！跟住喺隔離又再買杯奶茶，咁又得啦。我哋而家就走啦，翻去啦。
咁但係而家唔翻屋企住，我哋去行下街先。我哋去陳家祠楊濤廣場。係啊。咁喺呢度過去又要幾耐咧？導航軟件就話18分鐘嘅啫。其實呢度係有少少似楊濤廣場，你講唔講？佢係放大版。放大版嘅楊濤咯，放大咗嘅楊濤廣場。又係幾近地鐵站咁啊！楊濤廣場再近啲啦嚇。嗱，先頭俾咗錢㗎啦嘛嚇。因為廣州呢啲飲茶付費、免費停車好複雜嘅系統。3個鐘，佢2個半好似係咪150分鐘咯？係咯，2個半鐘。呢邊係好多啲產業園㗎。其實佢呢個產業園咧，依附近以前係做鞋㗎。係。即係批發市場好多搬走晒，或者翻去浙江啊嗰邊啊。即係做鞋咧，浙江㗎嘛。咁啊，有一啲產業搬走咗之後就變翻呢啲商業咯。一出到嚟呢邊啊，開始密嘅。係咯。因為最主要老城區啊，嗰個交通搞唔到，負荷唔到咁多。負荷唔到啊！呢度都好旺㗎，都同埋都係司徒所講嗰啲服裝產業啊、設計啊嗰啲咯。撤走晒啦嗰啲。係啊，走咗好多嘅。走咗好多，以前呢度啊，哇塞到啊，鞋城啦，係啊，白馬啦，嗰啲服裝批發啦，而家走咗好多嗰啲傳統產業，轉型時嘅陣痛啊，呢啲屬於。正常嘅咧都。係啊，即係唔好下下都係嗰啲咁嘅產業多啊嗰啲。係。要搞啲高端啊，廣州可能。廣州搞咩高端咧？低空經濟嗰類。低空前邊呢度應該係鵬城路，叫做嗰啲雪藏。以前國企好多嗰啲雪藏倉庫喺呢度。唔知依家仲喺咪度？仲有啊，食品。係啊，係啊，仲有啊。仲有。係。以前呢度地方多啊嘛。以前呢度濕到啊！係啊，以前濕到你驚啊！依家都唔係好行。時為雞啊！係啊，以前真係好多批發市場啊，濕到啊！冷凍食品咁樣呢啲鋪頭啊，因為出醒意啊嘛呢度。以前啊，我講，依家就不是了。大型批發市場，廣州就係。假㗎，去到邊都有批發市場嘅，唔係啲嘢咁平咩？係，唔係點解啲嘢咁平啦？咁我今日又帶大家睇到點解廣州啲嘢咁平啦。啊，我行錯車。去到邊都係啊，有批發市場。即係係喎嚇，呢邊係近咩啊？都好少揸車嚟到呢度，我行錯咗路，所以嚟到呢度。掛住傾偈。係，掛住講嘢。呢度冇得轉右喎，個導航但係有叫我轉右喎，咁啊行下運先啦嚇。我喺前邊掉個頭啫。呢度係羅沖圍係嘛？羅沖圍啊！羅沖圍今日算唔塞車嘅咯喎。我行過一次啊，步行嗰種塞到驚啊！朝頭早當時係。羅沖圍而家冇同德圍咁好住。咁梗係啦。以前羅沖圍幾好啊，富力啊嗰幾個樓盤好 can。係咪左邊呢幾個？係啦係啦。差唔多係咁上下。富力桃園、富力新居。哦。呢兩個咯，兩個大樓盤啊嘛，好貴先，仲要嗰時。係。因為樓盤少，係，因為唔係使乜啦，我表妹都賣鬼咗。係，但係而家又賣咗啦。賣咗啦佢，賺咗200萬啊！賺咗200萬，繼續買過另外一間，再供過。係啊，人生就係咁噶啦嚇。係啊，就係咁啊，越供越大嗰間屋就。所有車道都可通行。你呢度貨車又多啊！湖北前邊呢個武漢啊，咁啊好多出省嘅啲車又經過呢度噶。以前客運站多啊嘛呢邊，松南路、金沙洲大橋，係嚟過一次飲茶。羅沖圍呢邊係羅沖圍。走最左車道，即將掉頭。呢邊我哋嚟過依間飲茶啊。係。啲味道幾好嘅，幾好。阿伯叔呢度啊。伯叔係啦，我記得。咁啊冇坐得啱先嗰度咁舒服。以前呢度係水泥廠定係咩廠啊？電廠啊嚇。我記得好似有水泥廠喺度啊，後尾梗係執咗佢啦。梗係執啦，廣州都冇廠嘅市中心。乜
廠呢度嚟搬離市中心。同埋呢邊有冇地鐵咧？遠唔係冇，好一遠。有廠咧就啲空氣會好差。係，當時廣州空氣差，佢都有一定嘅責任㗎。咁後來就當然好翻好多啦。哇！呢個咪富力半島咯，右邊呢度。我哋就往東風路嘅方向啦。幾多電雞？富力半島呢邊啊，又係華山一條路。係啊，塞咗幾廿年啦。佢仲要係一個落高速嘅出入口。係。哇！真係，所以成日塞車，所以就居住就冇咁舒服啦。冇咁方便。而家好咗啲，依個鐘數好啲，不過好麻煩。先係啊，行錯一個路口。幾難行翻嚟呢度。呢度好複雜㗎，冇導航你都未識行啊！真係。有導航都唔識行啊！不過嚟到呢度我知啊，就算喺前邊上咗橋又好，橋底我都識行啦。嚟到呢個位又先係喺對面掉唔到頭。呢度幾十年都係咁。以前我去花都讀書嘅時候，就係每一次翻學都要經過呢度，塞到不得之了。嗰度有條鐵軌。後來我去咗石井讀書。又係要經過呢度，翻學嗰陣仲好啲，放學嗰陣塞到不得了。好啦，唔好講，我哋走啦，咪等下又行錯路。下集見，拜拜。